好，咁我哋咧就去到我哋6.3嘅部分啦。咁6.3咧，大家都做得唔錯嘅，OK。咁啊，我諗因為呢個位置我哋都做咗好多 practice 啊，咁呢度我都唔特別多講啦。咁啊，當一個 solute 咧去 dissolve in 個 solvent 嘅時候啦，我哋就會話咧個 solute particles 咧嗰啲即係溶質啦，佢就係一個 collide by 嗰個 solvent particles 嘅。咁最後會點樣啦？呢一啲嘅 solute particles 咧就會 evenly distributed among 個 solvent particle 啦。咁啊，而當我哋係去量度嘅時候啦，個 solute 同埋個 solvent 咧個 total mass 咧，當佢進行 dissolving 嘅時候咧，係應該係保持不變，OK？保持不變，我哋就叫做咧係 is conserved，就唔係 same as 嘅。same as 嘅意思係代表一樣，保持不變，我哋就叫做 is conserved，OK？咁啊。或者保留咗啦，我哋叫做咁啊。The volume of 個 final solution 咧未必 different 啦，volume 係會改變嘅，dissolving 嘅情況之下，但係個 mass 會唔會改變啊？唔會改變嘅，幾多 mass 就係幾多 mass 㗎啦。舉個例子，我加1 gram 嘅糖落去10 gram 嘅水度，咁 total 出嚟咧一定係11 gram 嘅糖水嚟嘅，OK？咁但係咧，如果我加1 ml 嘅糖加10 ml 嘅水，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就唔會等同於咧11㗎啦。OK，咁啊即係咩意思啊？呢度我再 mark 翻低，舉個例子啦，前面第二條。OK，等陣啊，改一改先。第二個即係咩意思啊？就係舉個例子，我加1 gram 嘅 sugar，加埋10 gram 嘅呢一個水。OK，咁喺呢個情況之下會發生啲咩事啊？出嚟咧就會係11 gram 嘅糖水啦，咁啊 sugary water 啦。OK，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哋就會見得到，OK，我哋嘅重量個 total mass 咧就係 conserve 咗啦。好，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就再睇 volume 咯喎。咁 volume 係咩意思啊？即係簡單嚟講，我加1 ml 嘅糖啦，好冇？咁咧，我哋咧就再加10 ml 嘅咧水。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哋就會出到咧11 ml 嘅糖水啦。係咪咧？就唔係嘅，記住佢未必會出到11 ml 嘅糖水。舉個例子，佢可能咧先至出得咧呢一個可能10.5 ml 嘅糖水啦，得唔得？咁呢一個咧，我哋就可以講得到 volume 咧係會 change 嘅，OK？係會改變嘅。當我哋進行 dissolving 嘅時候，但係 OK，如果例如話咧係個 mass 嘅話咧，就會係 remain unchanged，或者我哋叫呢一個咧係 conserved。OK，保持不變。OK，得唔得？好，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就繼續再落啦。咁我哋搞掂完呢個部分之後，好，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就再到 ordering 啦。嗱，咁我哋點樣去答啲 dissolving？咁之前已經講過㗎啦。咁呢一個個 sentence pattern 咧，我就唔多講，同埋大部分人咧都答啱晒咁滯㗎啦。咁唯獨是咧，可能當我哋應用嘅時候咧，你要轉翻，我哋未必咧就係用翻個 solute particle 啦，我哋就會可能咧係用即係嗰啲 powder 啊，咩brown sugar 啊，咁啦佢會 are surrounded and collide by the water particles 啊咁樣，咁你自己轉翻嗰個即係個 scenario 啦。好，咁跟住之後咧，呢一度我見大部分人都答啱咗啦，咁我都唔特別多講啦。好，跟住我哋繼續再落啦。呢度咧，我特別想講嘅嗱，copper two sulfate 咧係一個 crystal，而呢個 crystal 咧係可以溶於水嘅。嗱，咁我哋會去睇啦，點解咧呢個會有 decrease in 呢個 total volume 啦？當個 copper two sulfate 咧係 dissolve in water。嗱，首先第一個好明顯，我哋必須要知道就係個 water particles 同埋個copper two sulfate 嘅 particles 咧，佢哋嘅 size 咧係唔同，因為佢哋係唔同嘅 substance 嚟嘅。咁由於佢係唔同嘅 substance 嘅情況之下咧，佢哋嘅 size 唔同啦，咁所以咧，當佢哋兩個 mix 埋一齊嘅時候咧，佢哋就會發生我哋所講嘅 dissolving 啦。OK，咁啲 particles 會點樣啊？啲 particles 咧就會 fill up 咗呢一啲，即係個 solute particles 個 copper two sulfate 嘅 particle 咧就會 fill up 咗個 water particles 個 empty space between 個 water particle 啦。咁當啲 smaller particles 咧，佢 fill up 咗個 larger size 嘅嗰個particles 嘅 space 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出現咧一個 decrease in 呢一個 volume 啦。咁所以答案咧就係 D 啦。
好，咁我哋而家就睇一睇啦。嗱，呢啲 blue crystal 咧，其實正正咧就係我所講嘅嗰啲 copper two sulfate 啊。咁啊，copper two sulfate 咧，佢係一種藍色嘅一種 crystal 啦。咁當我咧擺咗喺啲水度咧，過咗15分鐘之後咧，啲crystal 咧，其實即係嗰啲水晶啦，或者可能係呢一啲嘅晶石咧，其實就已經咧係會溶解晒㗎啦。咁溶咗之後咧，會發生啲咩事啊？我哋一於嚟睇一睇咧，under 呢一個咧particle theory 嘅一個，或者我哋叫 particle model 嘅情況之下，睇一睇究竟佢啲dissolving 究竟呢個 process 係點樣發生啦。嗱，首先第一個我哋會話咧，個 crystal 嘅 particle 咧，佢係 surrounded 被乜嘢啊？俾啲水嘅 particle 咧係包圍住，同埋點樣啦？collide 撞擊，OK，咁佢就會一撞會點樣啦？有機會會點啊？撞散咗啦。咁當佢撞散咗之後咧，啲crystal particle 咧就會 move apart 啦。咁 move apart 嘅同時之間，咁咪就等同於佢係點啊？混合埋嗰一啲嘅water particles 咯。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咁我哋就會話啦，個 crystal particles 咧佢係 evenly distributed 啦。咁所以咧個 color of 個 solution 咧就會 become uniform，或者咧佢會 become 咧 blue in color。不過咧我哋通常都會話點解會有一啲嘅地方佢係深藍色啲，有一啲係冇咁深藍咧，就係代表嗰個位置多啲 crystal，另一個咧地方咧就少啲 crystal 嘅 particle 啦。咁但係咧，我哋過咗15分鐘之後咧，我哋會見得到個水嘅顏色係點樣啦？平均地都係點樣啦？藍色嘅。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我哋就會話佢係 becomes uniform 啦。OK，becomes uniform。咁啊，所以咧呢一個部分咧就大致上係咁樣啦。咁我哋要嚟睇一睇啦。呢一個咧係睇片嘅，咁你應該會見得到咧。即係嗰啲 crystal 咧，佢係 occupy 個 space 嘅。如果你就咁睇幅圖，都見得到啲crystal 咧，應該係佔領咗咧呢一個 volumetric flask 咧部分嘅啲空間嘅。咁啊，我哋睇睇個 water volume 啦。咁啊，呢一個嘅 water level，我哋會睇個 water meniscus 嘅。咁呢個 water meniscus 個 bottom of 個 water meniscus 咧就會掂咗個 water level。咁呢個 water level 係幾多啊？就100 ml 嚟嘅。咁啊。我哋會用啲乜嘢嚟加呢一啲 small amount of water，即係可能我哋加咗大部分啦，咁仲有少少喎，先至可以去到個 water level。咁我哋會點樣啦？我哋用啲咩嘢可以去幫手加呢啲液體啊？就會用一個 dropper 咧去加嘅。OK，好，跟住之後我哋繼續再睇啦。嗱，咁我哋咧就會去 shake 呢一個嘅 flask 啦。咁 shake 呢個 flask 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就係想令到咧啲crystal 咧佢係 dissolve completely，因為我哋就咁擺喺度，其實啲 crystal 咧已經會開始 dissolve 㗎啦。咁但係有啲時候有一個情況出現就係佢可能溶得好慢，同埋除此之外咧，佢唔夠即係溶得唔夠全面啊。咁所以我哋搖一搖佢，就令到咧可以啲 crystal 咧可以溶得好全面嘅，即係所有地方咧都溶晒啦咁樣。咁啊，當我 shake 完之後咧，通常咧我哋會擺一陣咧，先至會進行量度嘅，先再重新量度個 volume。點解啊？就係因為咧，我哋唔想有任何嘅 gas bubble。咁好多人都答到嘅，冇任何嘅 gas bubble。咁但係咧，點解我哋冇任何嘅 gas bubble？就係因為呢啲 gas bubble 會影響啲乜嘢啊？volume 嘅 measurement 啦，一個容量上面嘅一個計算，或者容量上面一個量度啦。OK，好啦，咁跟住之後我哋再繼續落啦。咁 what happened to 個 liquid level 啊？最後我哋就會發現個 liquid level 咧就會跌咗啦。咁我點樣去 explain 點解會發生啲咁樣嘅事情啊？咁原來咧就係因為咧佢哋係 make up of different particles 咧 of different size。嗱呢個咧就係第一分，因為 total 2分啊嘛，咁即係代表緊咧第一分我哋就係講翻咧佢哋嘅一啲 particle theory 嘅嘢啦。咁當佢哋咧係 mix together 嘅時候咧，smaller 嘅 water particles 咧就會 fill up 咗一啲 space between larger 嘅 blue crystal particles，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個 total volume 咧就會 decrease 啦。咁呢個就係第2分啦。咁咧呢個咧就會係6.3嘅呢一個嘅 debriefing。咁樣仲有其他問題咧都可以喺翻個 Google Classroom 咧問翻我嘅。OK。